咦，我哋得翻42啊，我哋41啊，我哋輸緊啊，有3條喺我哋嗰度。其實起到幾高都冇用，因為跳得入去。但係冇可能會起咁高，為咗跳入去喎。即係唔係有啲人喺個山度跳落去喎，但係乜座山好高咩？你封頂咪得咯。喂，我哋輸啦，得翻1%啫。哎呀，頂！咁我降翻嚟1.8.9啊。吓？唔好咁啦，我仲喺地下嗰度諗住同你玩一鋪 Sky Giant 嗰個先啦。俾我，come on 飛咗我去嗰一邊，然之後再飛我去第飛完之後，然之後落去即刻轉個90度。我想提玩鋪啊！咁15號啊，快啲啊！唉，就係15號啊，15號啊。睇下先，即刻到15啊！係啊。我 right click，我再 right click。邊個隊啊？金色啊？喂！是但啦，你中意啊，金色。金色。唔得喎，佢話 unbalance。金色幾？綠色。綠色啊，綠色。我都係綠色啊，而家。好嘢，同隊。哎呀，點解我一入嚟又至中嘢拎機嘅咧？真係。你拎咗啊？哎呀，唔係啱啱拎咗少少。我要去刪 auto jump 啊。係啊。得啦。原來可以用。哇！你條友仔唔得，我要阻住你。點解咧？因為佢阻住我掘金咯。我依家就即刻去買啲 block 過嚟搭啦。買 block 嘅咩？如果唔係喺邊度攞啊？掘咯。你可以掘到咁多咩？一買32塊喎。伐木咪咯。木可以燒嘅喎，但係。係啊，可以用 lava 燒人哋嗰巨人嘅原來。但係問題係嗰巨人唔會扣血咯。會啊，會扣血啊。吓？認真咩？係啊，頭先之前有鋪唔係前一鋪係前鋪再前鋪。咦，咁即係擺 lava 嘅話，咁咪掂晒？喺上面淋 lava 落去巨人度咪得咯？嚇？覺唔覺啊？你中意嘅？你去。哎呀，死啦，算啦，又係頭先嗰條友，但我攞咗個 table 就算。好誒。咦，冇攞到喎！咦，俾嗰條友執咗啊！點可以咁㗎？明刮咗喎，但係算啦，都係去左邊啦。左邊好似冇咁危險，因為我孭咗。你去中間，唔係，等陣。你周圍去你再掘個卡卡色 enchantment table 翻嚟啦，唔好咁快打其他人住啦。你梗係指個裝好啲先至好打人哋嘛？啊？喂？搞掂掘咗啦，肯定執埋添嘛。好嘢！有冇死到先？冇啊，而家暫時未死。好啊，好啊。但係而家好廢裝喎，個裝。所以而家掘多啲金先。你嗰度有粒鑽。